哇！人頭湧湧，好熱鬧啊！我受主子之命，叫我嚟到會展，去今日啱啱開鑼嘅寵物展。展期呢就去到今個星期日，佢仲叫我日日都要嚟，有乜好嘢就買俾佢喎。咁買咩好呢？佢哋平時食嘢啦，supplements啦，打扮啦，所有都會一次過買晒，次都萬零兩萬。有啲咩產品咧係好吸引到你嘅咧？可能過年嗰啲咯，咩盆菜啊，呢啲過年靚靚衫啊，係咯，有啲節日氣氛嘅嘢。零食。哇！佢已經好想要快啲食啦。係有兔肉啦、鱷魚啦、鵪鶉嗰啲咯。佢帶我去邊就買咩咯。係啊。有冇諗住過嚟會使幾多錢啊？今次冇諗過，因為次次都 out budget 嘅，冇啊，算罷啦。呢度大把嘢買，唔使心急，反而要先周圍打卡同睇下展覽。呢個巨型法老貓就成為打卡熱點啊！呢隻2.5米嘅巨型法老貓嘅裝置呢，靈感係嚟自古埃及文明中守護同神聖嘅貓，亦都係我哋今次展覽入邊呢其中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人氣角色。今次我哋特別同寵物節合作咧，接觸一啲新嘅目標觀眾。同法老貓打完卡，仲可以去金魚街打卡區，仲有懷舊貓貓茶餐廳。打完卡就可以去睇展覽，大會設有螳螂活體展覽，多種外形獨特嘅螳螂俾大家欣賞。呢隻成條中國龍咁嘅龍螳螂就真係未見過啊！睇完展覽打完卡，可以買啲嘢俾主子喎。主子嘅座駕有啲舊，係時候要換架新嘅。今次我哋帶嚟咗香港第一架通過咗汽車安全測試嘅寵物推車，而且裏邊仲會內建咗風扇添㗎。咁狗仔喺裏邊就唔怕會焗親啦。尤其是嚟緊夏天所有狗仔喺裏邊都會好舒服。睇完展覽又買咗咁多好嘢，但係仲未攰喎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優惠嘅票價買飛行埋隔離嘅旅遊展。我哋即刻去睇下先。